翻嚟新宿啦，伊勢丹嘅頂樓啊，櫻花都開得幾靚喎，應該係2大棵櫻花。估唔到先喺呢度睇夜櫻啊！公司又過嚟食嘢啦，今晚食呢個拉麵啊！罐可樂咁得意嘅喎，啦！我同你調轉嗰啲，你點辣㗎？辣㗎？哦，好啦，咁你要嗰啲啊？係啦，OK，我俾啲你。唔抵幾正喎，啊，食啦！